講理，有着白種，此事未告終。萬物之中，一雙眼似是看懂，暗裏情作弄，情在眼前，少了懷疑，美麗往昔再浮現，人事串連，天網內痕跡可見，天理日後告知，法內看是對是錯，公理將透視結果變為禍，抹去罪狀未去罪過，終有天背負太多，留痕難躲。攞咗好多零食俾你哋食啊！阿大哥，哇，阿太姑，咁啊，全部擺低得啦，我預咗全部放低㗎啦。多謝咁客氣㗎。我影衰我哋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分手租好失禮。唔緊要，喂，留翻啲俾我同阿 Madam 啊！我房仲有大把。多謝晒，坐喂。Madam 咧？我個開會未返，揾佢有事啊？冇，我尋晚食飯嘅時候咧，撞到個女仔好似佢嘅，咁落開嚟諗住問下係咪佢啫嘛。你撞到 Madam 拍拖啊？佢拍拖咩？係啊，同 Kenny 啊嘛。琴日咧佢一估唔過拖咧，就即刻同 Madam 去街啊。講咩拖啊？我呢個 Kenny 係勁啦，佢係基金經理嚟㗎。佢嚟警察部咧就講投資理財個 talk，手頭嘅 account 超過10億，仲話38歲可以退休，真係羨慕死啊！正一傳食黃老五，年紀外形同 Madam 又襯，真係龍翠兩物。好心你兩個唔好咁膚淺啦，鑽石王老五好襯喎。我話佢兩個一啲都唔襯。係咯，佢唔襯，你襯啲。呢個人鬼咁囂屎，佢點襯得起 Madam 啊？點解你會覺得佢咁囂咧？阿豆你唔好咁小氣啦，人哋叫你派少少嘢，你嬲到而家。我先冇咁小氣啊！我講事實啫。咪係咯，我話覺得呢個人曉飛都冇用，點都唔夠阿添 Sir 咁好㗎啦。咁添上咩事啊？阿星啊覺得啱啦，講到叻，嗰個 Candy 點夠添 Sir 叻？起碼添 Sir 叻起上嚟，個人又唔扮嘢又唔囂屎。你講到 Madam 同添 Sir 有嘢咁嘅？係咯，麻煩你下次講嘢清楚啲啦。你嗱食少包豬豬可能。所以咪話你兩個膚淺啦。點啊，丁丁？今日天氣咁好，星期六晏晝我哋大家都 off 啊，不如去西貢跑步啦。我都想，但係出版社嗰邊催我盡快脫稿啊！我諗我應該嚟唔到㗎啦。哦，咁啊唔緊要啦，我都唔想你啲讀者失望。好啦，咁下次先啦，拜拜。阿 Sam， 幫你嘅新書精心設計咗個封面啊，好正㗎，仲係唔收錢嗰隻添啊，係咪好感動咧？我唔阻你做嘢啦，做完先搵我啊，俾心機啊，加油！今晚㗎。你係話唔得閒嘅？好夜喎，做嘢做到咁早，一啲黑眼圈都冇嘅。我有黑眼圈啊！你唔好嚇我啦！你幫我做個封面做到今朝5點喎，有黑眼圈有乜出奇啊？你點知㗎？你 send 嘢俾我點會唔知啊？你咁辛苦為我捱通宵，我點都要講句多謝嘅。我為你咩？我係位讀者咋。不過你仲未講啊，個封面靚唔靚啊？真係畢加索翻生都睇唔明啊！不過好彩，我湯慣師，點解啊？襟學咯。你講乜嘢啊？你知唔知啊？我花咗好多心機㗎。其實第一次算係咁㗎啦，不過如果改多幾次嘅話咧，我諗我會好滿意。仲改？我已經唔收錢㗎啦，你係咪當我4啊？咁最多咪請你食翻餐勁嘅。今晚有冇約人啊？如果冇就今晚啦。好啊，你煮啊？我煮咪我煮，有乜所謂啫？前面有個碼頭啊，去前面買海鮮啦。買咪買，不過你食蝦蟹會敏感㗎喎。你冇敏感啊嘛，你放心啦。我咧就會買一嚿靚牛扒咧嚟煎俾自己食㗎啦。至於你咧，我都唔會代薄你㗎，我會買啲魚毛啊、蝦仔啊，餵飽你㗎啦。你試下啦。記得食完洗碗添啊！
啱啱換好。點啊？整咩先啊？啲餸我哋就買齊啦，你諗住煮咩食啊？煮咩啊？你唔係話煮飯俾我食嘅咩？都未諗好㗎。唉，我平時見阿添煮好簡單嘅啫喎，應該來來去都嗰幾種嘢嘅啫。咁即係唔識煮啦。今次仲俾我威翻一次，我終於有樣嘢叻過你啦！等我煮啦。你識煮飯嘅咩？我話晒啊，得留學外國幾年，唔識煮翻幾味，點照顧自己啊？等我試下，我煮個酥炸雞蛋俾你食啊！哇！喺聽到都流口水喎，咁你快啲煮啦！啊，係啊，咁個蟹點整啊？好易嘅咋，喺外國咧啲雪藏蟹好容易整嘅。喂，咪住，外國嗰啲雪藏蟹呢啲新鮮蟹嚟嘅喎，你得唔得㗎？梗係得啦。喂，死啦！隻蟹跌咗落地啊！快幫手執啦！唔係，我點捉先得㗎？誒，你過嚟先，過嚟先。隻雞有跌埋啊！唔怕，隻雞死咗㗎啦，就唔得㗎啦。捉翻隻蟹先嚇。小心啊！你唔好踩死佢啊！捉咗，俾嘢我。捉到。哎呀，你好犀利啊！唔係好犀利啫。有幾犀利啊？喂，點解你翻嚟冇聲㗎？添 Sir， Hello，你兩個咁開心啊，坦克車經過都聽唔到㗎啦，唔阻你哋啊嘛？唔阻嘅。嗱，不過如果你繼續行入嚟嘅話咧，就會阻我做嘢。阻我做嘢嘅話咧，今晚就會多咗一道菜，因為多咗你喺度。哇，講到好似有地雷咁喎。OK，咁我翻入房沖個涼先，等食。又係食啊嗬？係啊，係食㗎。翻入去啦。OK，一陣見。添 Sir，請坐啊！唔使請我坐，呢度我屋企嚟嘅。嚟，親意食。嚟嘅。開始咗㗎啦。隻蟹咧？其實食咩有乜所謂啊？最緊要咧就係享受頭先個過程啊嘛，嗬。個過程你就享受完啦，留翻啲咩俾我享受啊？哇！個廚房聽日都裝修得咁咯喎，你就係留翻呢啲俾我享受啊？唔係嘅，添 Sir，因為我本住大膽假設、小心求證嘅法證精神，用錯咗生命嘅烹調方法，將個酥炸雞腩炸成一籃炭，咁其他嘢又落多咗啲鹽啦。我以為我講嘢複雜啫，原來你講嘢仲難明過我噃。不過全部都係少少嘅失誤嚟㗎，吸取咗經驗，下次一定會成功嘅。你下次上嚟嗰陣咧，Sam 啊，你喺個街門嗰度啊掛個請勿騷擾嘅牌，咁我就唔翻入嚟㗎啦。仲有下次。你唔係咁樣就我玩，今次啱啱第一次上嚟啫喎。一個即興王，一個破壞王，走埋一齊真係有火花㗎。咁又係啊，揾到一個夾嘅本真係好開心㗎。添 Sir， 你都可以㗎，不如你都快啲揾翻個盤啦。4個人一齊去旅行食嘢，又熱鬧又開心喎。不如咩揼啊？你係幾襯啊？你個丁丁啊，咁快想管住阿 Sam， 仲想介入埋我私生活添，唔好咁心急，慢慢嚟啊！我好似就嚟要填你嘅工作評核表添噃。收翻，當我咩都冇講過啊！講笑咋？阿爸早晨，早晨，小柔，呢個禮拜六你得唔得閒？做咩事啊？好冇約你表姨婆飲茶啫嘛。哇！嗰表姨婆又八卦又長氣，冇啦。冇咁啦，話晒表姨婆啊，都你長輩啊嘛。嗱，你有咁耐冇見佢咯？聽講佢有侄仔啱啱喺英國翻嚟啊，仲讀完2個博士學位添，人才學識都唔錯㗎。我諗阿爸你咧想我見下表姨婆嘅侄仔多過表姨婆啊？你真係咁驚我冇人要咩？哎呀，梗係唔係啦。不過我見你呢排啊咁肯打扮，但係又冇咩着落喎，我想幫下你啫嘛。我今個禮拜六咧就約咗個基金經理食燭光晚餐。佢有30零歲，年青有為，有車有樓，最重要佢就係單身嘅。哇！原來一早有人約咗㗎啦。嚇，個男仔啊條件仲咁好添。喂，你唔一早同阿爸講，等我仲喺度同你急添。誒，講真啊，其實我都驚同阿表姨婆嗰邊啊對完親家之後咧有我排煩啊。冇錯，佢侄仔啊雖然有學識，但係冇事業啊。玩下手喎，佢要讀埋第3個博士學位嗰陣，咪要你養翻轉頭係咪？咪係，咁而家可以放心啦。我即刻打電話推咗佢啊！
喂，我即刻過嚟啊！花姐嚟咗，我咪度。要啊，房啊。羅律師，二汪，咩事啊？尋晚我同 Vivian 有得嗌霎，咁我咪揸架車出去兜風，咁翻嚟敲門佢又唔應，我以為仲嬲緊，咁咪梳化度瞓咯。今朝起身再敲門，佢又係唔應，咁我覺得有啲唔妥，我用後備鎖匙開門，我就見 Vivian 瞓喺床度冇晒呼吸，咁我即刻報警啦。但係 Vivian 已經怡汪，我哋唔知道單 case 同葉芳嘅前夫有關嘅。嘴邊有嘔吐物，可能係服食過量藥物都未定。葉芳，你睇下。安眠藥，唔排除可能 Vivian 係食咗呢張安眠藥自殺噶。我幫佢探過肝溫，死亡時間應該係尋晚12點到2點鐘左右。苦心經營，只為了所愛嘅人獻出美貌。如今一切煙消雲散，再活下去也沒有意思，好似係遺書啊！我哋都懷疑係，麻煩你哋法證部攞翻嚟 check 下先。死者服食過量藥物，現場啲窗又全部閂晒，唔似有人潛過入嚟啊！又冇打鬥痕跡，再加上呢封遺書，似係自殺啊！唔好咁快下判斷，等 Dr. Cool confirm 佢嘅死因，我哋驗證過呢封遺書嘅真偽，再追查死者有咩尋死嘅動機，先可以證實佢真係自殺。有咩發現？啱啱幫死者解剖完，幫佢抽咗胃液去檢查，但係發現到其他嘢。你睇下，咦，多條魚痕嘅？係喎，之前都唔見㗎。通常魚痕都唔會即刻浮出嚟嘅，但係呢個魚痕有組織反應，所以應該係死前造成。仲有你睇下，佢呢兩邊嘅魚痕好深，我懷疑係俾人曾經用力捏過。咁你即係話佢死前有受到暴力對待？都唔排除有咁嘅可能。所以我幫死者剪低咗指甲，睇下有冇留低可疑嘅皮屑同埋纖維。死者塊面留低咗指印，可唔可以套取到指紋？太遲。通常喺死者死後1個小時之內，疑兇手指留低嘅油脂同死者面上嘅油脂分泌仲未混和，都仲可以用超能膠分佢出嚟。但係隔咗咁長時間就做唔到。仲有，我喺死者塊面同埋大腿發現有好多針窿。唔見嘅？等陣我會顯示俾你睇。我而家幫佢搽緊甲酰胺藍，可以突顯佢嘅針窿。放大鏡。咦，真係有針窿喎！點解呢度會有針窿嘅？通常一啲醫療或者美容都會喺塊面度打針，但係睇翻佢大腿嘅針窿，全部都一排排好整齊，所以我懷疑應該用針槍打落去。針槍？通常一啲纖體美容咧都用針槍，但係頭先我幫佢解剖嘅時候，發現佢胸部有啲變形，而腋下亦都有疤痕，所以我懷疑佢曾經做過隆胸手術，結果真係俾我發現佢胸部係植入咗鹽水袋。所以我懷疑佢面上面嘅針窿應該係同美容有關。咁會唔會同佢嘅死有關？未知，要等法證嗰邊 check 埋針藥成分就有答案。我哋都會去查下造成死者面部瘀痕嘅原因。
Kevin， 因為呢單 case 咧就涉及Yvonne嘅前夫同佢嘅同居旅遊，咁為咗要避嫌，就由而家開始咧，你就負責帶住丁丁繼續 follow 呢單 case， 你有冇問題？冇問題。 Good。添 Sir， 文件鑑辨組嘅同事比對過遺書同死者平時嘅筆跡啊，佢哋發現兩者嘅字形線條7成相似，但係壓力分佈同埋流暢程度有好大嘅分別啊！佢哋認為遺書係偽冒嘅機會會達到5成咁高㗎。如果遺書係偽冒嘅，咁就唔係自殺案㗎啦噃。其他證物有咗化驗報告未啊？而家仲驗緊啊！死者胃液報告啱出咗嚟。有特別發現啊？你睇下，我諗我哋要進一步跟進。Sorry， 遲咗。唔緊要。可以開始。根據死者嘅胃液報告，死者嘅胃裏面咧，除咗有令佢致命嘅大量安眠藥之外咧，就仲有排毒丸啦、去水丸啦、纖維丸同埋魚油丸嘅。但係食物嘅殘渣就好少。咁睇嚟個死者幾貪靚㗎喎。仲係非常貪靚添。我幫佢解剖嘅時候，發現佢面部有針窿，經過法證化驗，證明我推斷冇錯。死者面上面打嘅係肉毒桿菌，有去皺紋同埋收緊肌肉嘅功效。仲有，我喺佢大腿上面發現一排排好整齊嘅針窿，呢啲針窿應該用針槍打落去。通常佢哋都會打一種叫 Lizafin 嘅藥。據聞呢隻藥可以去橙皮紋同埋消脂。睇嚟呢個死者對自己外表嘅要求都幾高。但係太過分就會出現反效果。我幫佢解剖嘅時候，發現佢曾經隆過胸，胸部置入咗鹽水袋，但係因為鹽水袋出現問題，而令到胸部變形。如果死者真係咁注重外表，呢個打擊對嚟講一定好大。而對於男人嚟講，應該都會好厭惡呢一種身材就一樣嘅人造美女。你諗到啲咩？羅華健同死者係同居男女朋友關係，而佢亦都承認佢同死者之前有個爭執，而佢亦都係第一個報案或發現死者嘅人。根據經驗，通常呢種人最可疑，我會查查佢。你懷疑係謀殺？呢單 case 本來係當自殺案處理，但係因為死者面上面有啲唔尋常嘅傷痕，再加上你哋初步檢定話封遺書可能係偽造嘅，仲有其他未明朗嘅因素，我諗呢單 case 要轉為謀殺案處理。都晏啦，不如食完 lunch 再傾。好。Sorry 啊，我仲有嘢要做，你食啊，走先。拜拜。我好明白小柔而家嘅心情嘅，我諗短期之內，除咗工作，佢都唔會再想見到我噶啦。算啦，我陪你食。小姐咖啡 ，thank you。Yvonne，先生有啲咩㗎？咖啡啊。好嘅。約我出嚟咩事？呢件事我好難過，但係我唔係好明，法醫驗完屍話佢曾經流產過，點解會咁嘅？可能真係整定。呢個人有咗之後，我勸佢唔好再高踭行，但佢又唔聽。上個月佢唔小心跌親，個 BB 就咁就冇咗。我真係估唔到佢會自殺嘅。如果嗰晚我警覺性高啲嘅話，我哋真係可以救得翻佢。你都估唔到會有咁嘅事發生嘅。其實佢冇咗 BB，我應該體諒佢。但唔知點解，我同佢喺埋一齊之後，嗌霎反而多咗。好似嗰晚咁，我哋係為咗律師樓嘅事嘈起上嚟，我真係好辛苦。之後我本來想約你出嚟傾偈，但我覺得自己好衰。始終我哋身份都唔同咗。係，我哋嘅身份真係唔同咗。我係你前妻，我唔適合再調查呢單 case， 我亦都冇再 follow 呢單案。我同你始終都係朋友，發生咁多事，有咩要我幫手，即管開聲。多謝。西九龍重案，羅華健先生，我哋係為咗韓麗敏死亡呢單案，想請你翻嚟協助調查。我唔係好明警方邀請我翻嚟協助調查嘅原因。根據我哋初步調查，我哋懷疑有人偽造韓麗敏自殺嘅假象，雖然未肯定係邊一個，但係想請你同警方坦誠合作。我哋喺你同死者合夥嘅律師樓嗰度揾到料，話你同韓麗敏最近因為公事上嘅嘢成日都有拗撬。等陣，
無論你哋問嘅問題同埋態度，我都覺得你哋好似懷疑緊我咁。我哋只係想知道事實嘅真相。近排我同佢因為律師樓嘅事係有啲拗撬，但係都唔算係太大問題。Vivian 啊，物業嘅業權係歸遺產嘅承繼人，唔係屬於物業嘅託管人。你而家幫助託管人賣樓，你律師樓所有 partner 都賠錢，你咁做太唔小心啦。而家你話我唔小心？喂，淨我一個唔小心啫咩？其他 partner 睇過都冇發現有問題㗎。哦，而家份合約係我簽嘅，你哋賴我 ？Fine， 佢哋只不過係同事啫，佢為利益為自己，我明啊。但係你我邊個啊？你我男朋友嚟嘅，你咁樣都唔幫我？雖然 Vivian 今次出錯，令我哋每個 partner 賠成8萬，但我都係咁樣話佢，希望佢唔好再犯呢種錯。但佢竟然發脾氣攞 cushion 掟我，定係調翻轉頭，係你發脾氣忍唔住，我手打佢啊！根據法醫俾我哋嘅報告，死者面上面嘅瘀痕應該係曾經俾人用暴力對待嘅。荒謬！我絕對唔會咁對待女人，更何況係我女朋友。咁使唔使我 call 法醫啊？只要我揾法醫度一度你拇指同食指嘅長度，再同瘀痕比對，就知係咪你做嘅。淨係靠拇指同手指嘅長度，就可以證實到係我咩？呢一點最多只可以做佐證，根本就唔可以證實到係我。既然我冇殺到人嘅，亦都冇必要隱瞞啲乜嘢。係呢個傷痕，可能係我造成。咁你之前又話你唔會用暴力對待女朋友嘅，咁你做咩打佢啊？我冇打佢啊！件事唔係你諗成咁㗎。咁即係點啊？係佢夾硬攞塊面撞落你嘅手度啊？其實件事好簡單，你之所以會為咗死者而同你前妻離婚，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死者個樣。但喺埋一齊之後，你先發覺原來係一個人造美女。佢一直靠打肉毒桿菌同埋美容針 keep 住個樣，而且個胸又係假嘅。唔好彩而家個胸開始變形啦，所以你嫌棄佢。而嗰晚，你又為咗律師樓賠錢嘅事同佢嗌交，你嬲起上嚟就用手擘大佢個口，逼佢食咗成樽安眠藥。跟住你仲偽造遺書，造成佢自殺嘅假象。你左手食指就係因為咁俾佢咬傷嘅，係咪？唔係，冇男人會中意身邊嘅女人不停咁去整容，就係因為咁，我先成日同佢拗撬，但我絕對冇殺過佢。我整傷佢係因為佢成日食埋啲排毒丸減肥丸，一日食成幾十粒，已經去到病態，所以嗰晚忍唔住先制止佢。喂，你唔好食啦！你做乜嘢？減肥藥嚟啫嘛！你日食夜食，正經嘢又唔食，你已經變成病態啦！再咁食落會死㗎！你唔好理我啦！喂，癲嘅咩？你食減肥藥為咗邊個啊？我老公又為邊個啊？我都係想留住你嘅心啫嘛！我已經俾人話我係狐狸精㗎啦！上次小秋差啲冇命啊！我為你犧牲咁多，而家你咁對我？咁我冇啊！我冇犧牲咩？我為咗你成個家都冇咗啊！你終於講出嚟啦咩？你後悔啦咩？你而家係咪後悔同我一齊㗎？你而家係咪唔中意我？你而家係咪癲咗咩？自己冷靜啦！咁你即係話你手指嘅傷係想由韓麗敏個口度搲翻啲減肥藥出嚟，而唔係擠啲安眠藥落去啊？係。事後我揸車出去兜風散心，但我真係估唔到 Vivian 竟然會。總之我就冇殺 Vivian 嘅行為或者意圖啦。你信我啦，我係讀法律㗎，我同 Vivian 相處係出現咗問題，但我唔會蠢到用一生坐監嘅代價嚟解決呢件事。更何況佢係我中意嘅女人。咁你肯唔肯接受 DNA 測試？冇問題。成件事，我覺得自己唯一要負責任嘅就唔應該喺 Vivian 情緒咁唔穩定嘅時候離開佢。我真係好後悔。嗰晚佢哋嗌完交，阿 Chris 出咗街，點知翻到嚟就……天長，要安跟下呢單 case 先，所以我好多問題想問佢嘅。坐低，坐。OK， 咁即係話呢單 case 有咩新發現，你哋都應該知㗎啦。我哋就喺死者用嚟寫遺書嗰支筆嗰度，
發現到有少量安眠藥嘅微粒，咁即係話死者應該係食完安眠藥諗住自殺，佢再去寫呢封遺書嘅，亦即係可以解釋到點解死者嘅筆跡同平時唔同咧，就係因為受到藥力嘅影響。咁都唔排除呢一封遺書係偽冒嘅可能性啊！我哋喺 Vivian 屋企嘅垃圾桶揾到呢張紙巾，上面有 Vivian 嘅口沫同埋 Chris 嘅皮屑血液，而阿 Chris 左手嘅食指又受咗傷，咁即係證明佢曾經將隻手強行咁塞入去 Vivian 嘅口裏邊，再俾 Vivian 咬親。呢一單案有好多可能性，感情係冇分對錯，證據先有真假。身為一個專業嘅法證人員，係咪應該有預設立場？添 Sir， 你係咪 test 緊我？冇錯，我真係 test 緊你，我好開心你合格。之但係咁，以你而家嘅身份，你仍然唔方便參與查呢件案。你可以用客觀嘅態度提供啲資料去幫 Kelvin。Thank you。添 Sir， 我真係好需要耀汪幫手，因為我要去案發現場重新搜證。當日耀汪咧就係第一個到場嘅法證人員，所以我想佢同我一齊去提供資料。好，我會幫你哋安排。當日間房嘅窗就好似而家咁，全部都係閂晒，唔知係有人潛過入嚟。嗰日嗰個相架都係咁擺啊！咦？乜嘢一個跌低咗嘅咩？嘴邊有嘔吐物，可能係服食過量藥物都未定。Vivian 嘅記事簿7日減肥餐、蘋果減肥餐、食肉減肥餐單，日日都食減肥餐，唔怪個死者咁瘦啦。仲有唔同嘅日期有唔同嘅 booking， 做 facial、抽脂、SPA、打肉毒桿菌、上唇加直膠。呢個韓麗敏咧都做好多美容嘅嘢。呢啲畫花晒嘅？由14號之後，所有 booking 都畫花晒。唔通有人專登畫花佢？ Kevin， 後邊有張紙，醫生信嚟嘅，係由14號寫嘅。醫生話 Vivian 嘅胸部鹽水袋出咗問題，要開刀攞翻出嚟。咁我知點解呢頁之後嘅嘢全部畫花晒。Vivian 係15號死㗎嘛，14號佢見過醫生，醫生話要攞翻佢個水袋出嚟，咁即係話呢件事對佢好大打擊啦。你癲咗咩？即刻冷靜啲啊！嗰晚 Vivian 同阿 Chris 嗌完交之後，情緒係更加激動，於是就將14號之後所有嘅 booking 都畫花晒，一嚟發泄，二嚟代表佢對將來冇晒希望。你睇下，點解咁多蟻嘅？佢係冇㗎喎。水渠上面咁多鞋印嘅，一路通上上面個單位喎。上面啲窗又冇閂到，唔通同 Vivian 嘅死有關？唔該，你哋係呢個單位嘅屋主係嘛？係啊，咩事？我係西九龍重案組嘅。你樓下嘅單位發生咗單命案。命案？幾時嘅時候啊？15號嘅凌晨。我哋啱啱喺歐洲旅行翻嚟，咩都唔知嘅喎。我哋喺樓下單位嘅外牆發現水渠上面有腳印，一直通去你嘅屋企，同埋裏邊嘅窗係開咗嘅。我記得閂晒窗先去旅行㗎。哎呀，唔通真係有賊入咗屋？哇！真係有賊入過嚟喎！我啲錢同埋好多錶啊！哎呀，慘啊！我啲首飾咧。怪知個水渠咁多蟻啦，個賊一定係走嘅時候踩到啲蜜糖，再爬水渠，你睇下幾多蜜糖嘅鞋印。但係發現韓麗敏屍體嘅時候咧，啲蜜糖仲未惹到啲蟻翻嚟，所以第一次到案發現場係見唔到有蟻。但係今日俾你發現到，耀汪，你眼都幾犀利。個鐘係停留咗1點半鐘，韓麗敏嘅死亡時間就係夜晚12點鐘至2點。即係話，如果刮到呢個賊出嚟，可能會揾到多啲料添。阿 Sir，
我唔見晒現金同古董錶啊，係咪要報警㗎？我啲首飾唔見晒啊，仲有啲名牌手袋啊，其中有一個係限量版嘛，香港得10個咋。限量版手袋有編號㗎喎。梗係有啦，我 mark 低咗㗎。得㗎啦，嗰啲賊要放喺啲賊贓，多數去啲二手名牌店，我會通知佢哋留意住。阿 Sir， 有個男人攞住你哋所講嘅限量版手袋嚟我鋪頭賣，你哋快啲嚟啦！差人，咪走！喂！點啊？追！啊！咪就撞我哋啦！喂 Peter， 爆格啫，使唔使拉嚟重案組啊？爆格梗係唔關我哋事啦，但係謀殺就唔同啊！我哋而家懷疑你同呢個月15號凌晨愛明軒一單謀殺案有關。你唔好話得啊屈喎，我淨係爆格啫喎，我冇謀殺喎。而家人贓並獲啊！你仲喺度扮嘢？阿 Sir， 我出貨斷正啫，但係我真係冇殺人啊！係我嗰晚有去愛明軒，但係我沿水渠爬到上4樓。爆完格我又走啦，我真係冇殺人啊！你講大話，你係有上4樓爆格，等住佢爬水渠走嘅時候，俾3樓嗰兩發現，於是就殺埋佢。冇咁嘅事，我邊有殺佢啊？我見到佢嘅時候，佢仲係生勾勾嘅。嗰晚我沿水渠爬上樓揾食，爬到3樓，見到裡面有一個女人一路喊，一路喺度寫信。咁我見冇機會爆格咯，咪繼續爬上去咯。我爬到上4樓見到冇人，咁我咪爬去爆格咯。我嗰啲嘢係全部都喺我揦翻嚟嘅，連嗰啲咁嘅名牌手袋都係。唔使10分鐘，爆完我就沿水渠爬翻落樓，爬到落去3樓，我見到嗰個女人已經喺床嗰度點下點下，又嘔晒白泡咁，咁我仲唔雞咁腳咁快啲走啊？你哋唔好屈我啊！我連屋都冇入過，嗰個女人擺明係自殺死嘅，關我咩事啊？如果佢冇講大話，咁韓麗敏真係自殺死，即係唔關劉華件事咯。但係你睇住個女人喺度點，你都唔報警，你有冇搞錯啊？你本來打個電話真係救翻條人命，但係咁都唔做，所以我一唔係你殺，但喺良心上面，你同殺咗有咩分別啊？今次真係好多謝晒你啊，二汪。雖然我問心無愧，但係如果唔係你能夠咁快揾出疑點，我諗件事都會糾纏好耐。你唔使特登多謝我㗎，份內事嚟啫嘛。只要你真係冇做到，其實我每一個同事都可以幫到你。而家非人單 case 已經水落石出，我覺得你係時候要諗下重新開始生活。呢一年裏邊真係發生好多事，我好似發一場噩夢咁。呢幾日我諗得好清楚，我想重新開始過。我讀嗰個中國法律嘅 course 已經畢咗業，咁喺上海有間律師樓。想問我上去做 partner， 而家上面嘅發展空間都好大，我想試一試。咁你諗住幾時走啊？盡快㗎啦！我喺浦東揾緊啲複式豪宅，環境交通都唔錯。好啊，喺一個新嘅環境重新開始你嘅事業，好嘅機會嚟㗎。可以開始新嘅業固然係好，但係 so far 都只係一個計劃。其實我做等緊一樣好重要嘅嘢，間屋幾大幾靚都冇用。如果冇個女主人喺度，就冇意思。點會考慮同我一齊上去？睇翻成件事，我知我係做錯咗，係我一時衝動同 Vivian 喺埋一齊，但係相處落嚟，我就開始覺得唔夠。我真係好後悔，我真係好希望我哋從來都冇分開過。算啦 ，Chris。唔係啦，二汪。以前我以為有個 BB 對我係好重要，但係經過今次件事，我先發覺，你對我先係最重要。一次，我求你俾次機會我哋重新再開始過。
過咁多事，我以為你會知道自己想要咩，點知你只係識逃避。你同我唔開心就避去 Vivian 度，到你哋有問題，你又想翻返嚟我身邊。Chris 唔係咁㗎，唔可以㗎。點解唔得啫？我真係知錯㗎，我可以同你離咗婚之後，其實你變咗，我都變咗。我而家先知道，原來世界可以咁大，原來我真係可以一個人企翻起身。我而家仲有好多嘢想做，好多嘢想試，而且我好 enjoy 獨立。Chris， 我哋都係做翻朋友。你咪仲嬲緊我啊？我可以做任何嘢嚟幫我對你嘅傷害㗎。我已經冇嬲你啦。如果痛苦有 expiry day 嘅話，已經過咗期啦。我而家最想見到嘅就係你企翻起身，重新生活。有餘力就幫嗰啲弱勢社群，其他嘅嘢隨緣啦。我要學 yoga， 我走啦 ，take care。唔該，我想問下啲玫瑰花幾多錢啊？30蚊支。我想要晒佢。係好啊 ，thank you， 多謝晒你。拜。你呃到阿爸，呃到我，係咪呃唔到塊鏡嘅？你講咩啊？邊有女人喺戀愛當中唔係容光煥發照得死人㗎？點會好似你個樣咁木獨，好似翻工咁㗎？唔係翻工，翻工你仲會開心啲啊！你依家好似受刑咁啊！家姐你聽我講啊，嗰個 Kenny 真係唔啱你嘅。我知道有時阿爸咧佢緊張起上嚟會有啲暗沉。甚至有啲奸人賴後，但係你都唔應該為咗應付佢、氹佢高興而隨便將就㗎。你就算呃到你自己一時，唔通你可以呃到自己一世咩？大個仔啦，叻仔㗎啦，夾分幫人轉頭。我唔叻，但係我近得叻人多咧，所以唔多唔少我都有學到啲嘢嘅。就好似阿添 Sir 咁咯，阿添 Sir 真係叻。家姐，我覺得你同阿添 Sir 會夾啲。我唔覺喎。我覺得 Kenny 幾好啊！家姐，唔好阻住我化妝，我趕時間啦，出翻去啦！唉，你個反叛期真係嚟遲咗。點啊，小柔？幾好啊！幾好啫，唔係最好啦。經理啊，我請女朋友飲酒啦，要最好嘅。呢支啦，你接入我單，不過我唔要，麻煩你陣間幫我換支最貴嘅。係嘅。小柔，今晚想食咩啊？我想食海鮮。咁啊啱啦，呢度啲蠔咧係最出名嘅。啊，林生，不如試下 Ecolex 啊，啱啱由飛機運到，好靚㗎。平啲喎，阿朗啊，最靚嘅。但係林生，拔朗唔係當造喎，削咗少少。嗱，我頭先講過啦，請我女朋友食嘢咧，要最靚最貴嘅。你睇下你蠔巴今日最靚最貴嘅係邊一隻？同我嚟一打。係，好得。賺唔到話啫，錢啫嘛，又唔使自己印嘅，銀行大把，我就得㗎啦。嚟多2份龍蝦同埋頂級神牛柳。Kenny 啊，叫咁多會唔會食唔晒啊？食唔晒咪樣試啲咯，我食嘢最怕就要就住嘅。我點齊㗎啦，可以嚟㗎啦喎。啊，係，好。思啊，你唔使同我慳喎，我請你食飯咧，一定食最好嘅最貴嘅。其實出嚟食嘢開心咪得咯，唔使一定要人講錢㗎。OK， 唔講錢。係啊，思啊，你同張 Sir 啲關係點啊？我調咗過嚟之後，到而家為止同佢合作得幾好㗎。咁即係話你同其他環頭嘅高層關係都唔錯喎。你有冇參加警隊高層嘅 social gathering 㗎？下次我一齊去啊！出邊有頭有面嘅人咧，我識唔少，不過警隊高層咧就反而少。我不嬲都好少去交際應酬嘅。傻妹，你最弱咪呢環咯。嗱，你要將自己社交圈子擴闊，同啲高層搞啲關係，咁對將來啊升職啊好有幫助嘅。不過你好彩識到我，
唉，呢啲嘢我遲啲幫你安排啊。食完飯，我帶你去一個好有 mood、好 relax 嘅地方。邊度啊？ Passion Bar 喺停車場隔離條街啫嘛。我聽朝有個會要開，我諗住早啲翻去瞓。唔緊要啊，第日大把機會，下次咯。大發驗師，喂，乜又出嚟蒲啊？你唔怕好似上次咁俾人串爆咩啊？睇你個衰樣，你又嗨咗啊？你未判㗎，再俾人捉到你慳翻啲律師費得啦。你唔好亂噏嘢啊！我飲大兩杯出嚟唞下氣啊！你都幾多事㗎喎嚇？你咩料啊？你係咪有病啊？使唔使俾錢你睇醫生啊？嚇？喂！喺度懶有型扮英雄，你睇下你個老生好啊！依家都唔冧你啦！喂，Madam，睇埋你今晚都唔會瞓㗎啦嗬？定係你都係咁 open，中意玩3個人嘅咧嚇？講夠未啊你？你再冇個女朋友嘅話，我同你唔拍戲啊！我成團律師團喺度啊，告到甩褲仲得靚仔。頭先唔該晒，唔使講啦，明白晒。其實過去嘅嘢咧並唔重要。唔好意思，我諗我之前對佢有啲誤會，我以為佢就係一個識賺錢嘅人，我太主觀。我諗係時候我要認識佢多啲。小友，其實我哋互相咧都認識多啲。今晚去我屋企定去邊度啊？你講乜嘢？大家都成年人啦，你唔好玩我啦。我唔該你尊重啲啊！我唔係啲咁隨便嘅人嚟㗎。你又唔係第一次，嗰件嘢得啦，我有咩好唔過佢啊？人哋冇把口咁衰，冇咁賤格啊！人哋正人君子好你好多倍啊！正人君子咋係嘛？我都唔計執二攤啦，你扮咩上菜啫？哇！梁書豪，你係小八婆黐線㗎！comprender por qué no me das la razón. No es un misterio, lo ves inútiles en los asuntos del amor. O es que ya te olvidaste que entre los dos aún sangre esta herida, un juego sin final. Yo sé que ahí estás, no te vas, tú persistes, vives